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多謝個老友車主支持啊！咁啊呢部係 X-Trail 啦，咁啊睇睇啦 X-Trail，咁啊大哥佢咧佢話揾咗出邊揾咗好耐啦，3年幾啊，咁都揾唔到任何出廠到而家揾唔到任何車友話可以換到，連個 frame 都冇啦。當然，咁我而家咧咁啊同大家即係介紹一下啦。咁呢部 X-Trail E-Power 嚟嘅，咁依家無損啦，全車，咁啊做咗2個 item，咁我哋嘅機皇啦。眼前呢部14.7寸，嗱今日好靚仔啊，有晒 frame， 咁啊全車一條線冇剪過，升晒級，咁啲太空啊全部原功能有翻齊晒。咁依家呢個尺寸14.7之餘，規格係我哋最大嘅14.7， 12GB RAM 加512GB ROM 嘅。咁啊呢個主機大家都應該都比較熟悉㗎啦。咁裏邊啲功能我唔講啦，咁我講架車呢件事嘅啫。咁同埋我哋第二個 item 咧，我哋嘅全景360啊，咁啊全車咧就無損冇剪過線，亦都保留翻佢嗰啲安全系統。佢原車有鏡頭嘅，咁啊為免有啲古怪嘢發生，咁依家當然係完全冇事啦，成日都正常常，啲聲大升級。咁啊做咗我哋嘅分體系統啦。咁老闆呢度話要原裝，咁我哋做得比原裝更靚嘅原裝位，前後左右4個鏡頭咁裝好晒。咁依家呢個360咁我哋具備埋 touch 功能啦，可以24小時。咁當然啦，360我都唔侵氣講啊，呢個第6代，咁我用我哋自己 S93 個鏡頭，咁啊深入嘅就唔講，咁啊主要係講翻個效果啦。呢架車做好咗咁一線不剪嘅情況。依家呢度我哋依家今日16咁我講翻我哋以前啲片，呢度就我哋睇到 4K2160嘅影像呢個位置。咁啊操作咧嘅情況咧，有我幾個型號咧，咁大家可以 inbox WhatsApp 或者睇翻我嘅 TFCC 嘅Facebook YouTube 片嗰度去參考。咁呢條片咧就講翻俾大家聽 QQ 咁 Mild Hybrid 我哋做過，因為呢架車同呢個 X-Trail 一樣係非常冷門嘅，所以老闆先話咁凄慘啊，出邊揾唔到，幾年都揾唔到部機。我哋唔係招唔招積，咁依家我哋一線不剪，隨時可以全部還原翻晒，包括個360系統。咁啊依家故障燈全部都冇事，咁啊成功升晒級噶啦。咁呢度有晒所有功能我唔介紹。咁呢條片咁我會 cut 啲嗰啲相嗰啲完成相咁啊喺個片嗰度俾大家參考一下嘅。歡迎查詢 ，thank you。